呢一個呢係應該好多人都住過㗎啦，呢條村。咁我哋呢都係第一次嚟拍短片嘅，因為我想拍翻啲 villa，究竟睇翻啦，會唔會好舊啊，或者係太過唔好嘅。好，我哋睇第一間房先。呢間係一間4房5廁嘅 pool villa。咁呢條村呢，我哋本身有4間4房啦，2間8房啦，1間12房嘅。燒烤爐會喺呢度。咁每間其實差唔多，佢哋只不過係嗰啲方向調轉咗啊，或者係可能有啲新啲啊，有啲舊啲啊。因為其實講真，呢條村都有翻啲年資㗎啦。咁都係睇翻佢會唔會真係太舊啊、太差啊咁樣咯。咁呢間係4房5廁，我覺得佢都還可以嘅。咁呢度係樓下個廳啦。咁佢啲梳化啊、凳都會甩翻啲凳套嘅。廚房都 OK。咁樓下有微波爐啦、焗爐、雪櫃啦。咁樓下就有一個廁所嘅，有洗衣機。好啦，咁頭先地下有一間房。咁卡拉 OK 嗰啲全部都會有㗎啦。卡拉 OK 呢度依間有拖鞋添。咁我哋而家上去先。咁呢度呢，其實我哋就主打話呢一度係去 Walking Street 大概係11分鐘車嘅啫。咁但係佢個泳池就唔會話真係好大，即係 OK 咯。咁呢個就我哋去第二間房。第二間房呢度係2張雙人床，成日講錯啲床。咁全部都會有自己嘅套廁㗎啦。如果呢度就咁，我哋仲有一間5房嚟緊嘅，啱啱簽咗約，咁就等佢整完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再去睇。咁呢度係第3間房，1張雙人床，都係自己嘅套廁啦。咁你話佢好新，佢唔係好新嘅，咁都有少少痕跡咯。咁但係 OK 咯，係。咁我哋而家又去。咁呢一個呢，佢有個露台嘅，好曬啊！而家你叫我出去坐10分鐘都搞唔掂，10秒鐘都唔得，好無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去睇埋第幾間房，我又唔記得咗啦。上去睇啦，好似仲有1間房。咁呢一間房呢，通常最頂嗰間房呢就會有浴缸嘅。佢呢個露台都有個浴缸嘅，係得呢間先有嘅好似。嗱，佢個浴缸都嗱，你睇條村，仲有間12房嘅我哋，不過係咯。咁我哋如果因為佢而家又翻新緊，咁到時如果翻新完，我哋再去睇下。咁呢度露台啦。最頂呢層得1間房嘅啫。呢個天使翼係呢間屋嘅標記。好啦，呢度就係 last 嗰間房，有1張2張雙人床，同埋自己嘅套廁。好啦，咁我落去，唔好啦，喺度影一影俾你哋睇，因為有人排緊隊要影短片啦。係啊，其實呢一條村都 OK 嘅，不過佢就唔係一條好新嘅村咯。咁但係有啲都保養得 OK 嘅，咁都係可以係咯 OK 嘅。咁好啦，我陣間再睇埋有位嗰幾間，轉頭再見，拜拜。